我喺澳門出世，當然澳門一路發展好呢，我應該係好開心。咁而事實上呢，回歸之後呢，澳門嗰個經濟發展係真係好大。但係呢，我記得喺立法會曾經都有人講過咩啊？人傻錢多啊，係咪？人傻錢多。咁其實咧呢一句説話呢，我聽咗之後，我係真係深深感受咯。因為係我經歷咗澳葡時代，跟住就回歸之後10幾年。咁我自己記得嗰陣時，當然回歸係一件盛事啦。即係你話澳門回歸返中國係呢個絕對係一個正確嘅事，同埋係我哋值得開心嘅。但係呢，點解我話我感觸呢？就係因為回歸之前，澳門經濟真係好差。我哋當時我已經係領導層啦，我最記得哇！每一年我哋使錢呢，每使一個錢少少錢，我哋都要諗過度過，同埋好謹慎，我哋先至會去用錢。因為當時真係個錢係好緊絀。我哋每一年做嗰個預算嗰陣時呢，我哋真係搞盡腦汁嚟去做。做完之後呢，因為例牌呢，澳督呢就一定去 cut 嘅，因為嗰陣時每一年呢係我哋要拎住盤預算呢，每一年就要去見澳督，同澳督解釋一大輪嚟去爭取嗰個預算嘅。咁呢就澳督啊實 cut 你嘅，cut 咗之後呢，跟住呢去到年中啊，突然間又話，你個部門再要 cut 5%，突然間又話再要 cut 10%，咁嗰陣時真係好緊㗎，好緊張。但係現在回歸咗之後呢，經濟真係發展好大。特區政府嘅錢係真係好多，咁變咗咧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又覺得即係喺過去嗰10年審計署嘅工作啦，做帳目審計啊，睇翻啲部門點樣去使錢啊，就算衡工量值式審計、帳目審計，即係睇到啲部門點樣去花錢法咧，就真係好心痛咯。其實咧，係咪而家真係使錢嗰個洗手，即係我哋中國人洗腳唔抹腳，洗腳唔抹腳咁咪亂咁瞓嗰種情況。尤其是你坐個位睇晒咯，佢哋頭先都講。我可以講係真係有咁樣嘅情況。又或者作為一個媽媽角度，會唔會覺得即係而家澳門好似仔仔咁啦，即係有錢咗，但係反而就少咗去動腦筋點樣用啲錢啊？即係以前反而會即係度得通透啲。係㗎，全個政府都係咁樣㗎。嗰陣時，哇，個好緊張啊！嗰個預算咧，我哋就好緊張㗎啦。嗰陣時真係好，因為我其他啲部門我唔知啦。譬如統計局咁樣，統計局咧，我哋大部分嘅預算都係喺人工嗰方面嘅。因為統計局就係要靠人去做統計。咁變咗，如果你話cut咗我嘅，咁死啦！我點樣出糧咧？咁變咗要我cut人咧？cut人我又冇可能人哋翻下工，突然間要cut人噶嘛？咁我哋又唯有咧就睇下喺邊一度去慳啦。咁變咗我哋嗰陣時，譬如你話印刷嗰度，我哋又要慳住啦，用啲紙又慳啦，跟住即係啲文具啊，哇！總之就喺嗰方面，其實嗰方面係佔好少數，但係都冇辦法，就要喺嗰方面盡量嚟去諗。我哋嗰陣真係好緊張嘅，哇！用到咩？即係會點樣睇咧？10年前13年前澳門當時仲係好手緊嘅時候咧，即係學你話齋反而少啲錢可能會諗清楚點樣用啦。咁而家就係其實真係唔使用腦都可以使錢，使咗都冤枉錢，使好多冤枉錢啦。咁你會覺得即係13年前咁樣度住嚟使錢過，即係好似做人開心啲啊？定係而家唔使諗，但係我大把錢亂咁可以花，開心啲啊？呢一方面咧，我又唔可以幫人哋講喎，我只可以幫我自己講。咁好老實講，我就覺得嗰陣時真係開心咯。雖然係好辛苦，但係我哋一樣係達到個目的。咁到現在咧，雖然我哋從來審計署啦，我講審計署，我哋都唔會嘥錢，我哋都係應使得使，唔會嘥錢。咁但係始終睇，雖然你話
唔係我自己銀包嘅錢，咁但係作為澳門市民，見到啲錢係可以運用得更好，而冇咁樣做呢，當然係會心痛咯。至於點樣手緊呢，我又覺得一定係要由上而下咯。點樣由上而下呢？係咪制度啊，同埋嗰個？雖然而家有時都有制度㗎啦，講翻澳葡，你而家講緊制度啊、法律嘅，你又話冇法律管。咁澳葡時候都係嗰套法律，點解嗰陣時佢哋守得緊啲？因為嗰時候冇乜錢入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我就係話，其實好多陣時呢，當然法律啊、制度係好重要，但係人更加重要。因為係由人去執行嗰個法律㗎嘛。咁嗰個人點樣去執行個法律呢？呢個先至係重要，執行得好同唔好，出嚟嘅效果就已經係可以好唔同咯。